呢個咧會唔會係你選擇金英半山花園嘅理由咧？因為咧今日咧拍攝嘅原因啦吓，我哋阿嬌哥個電動四輪車咧就唔出動啦，今日咧就出動啦素素嘅兩輪噗噗車。因為點解嘅話咧，我本身諗住咧金英咧太多人都同你哋推薦翻我哋嘅界廣場啦，我哋金英萬象匯啦，但係其實我覺得下邊呢啲街鋪咧，我哋頭先咧由嗰個排隊王啊記得來嗰個糖水鋪啦，啱啱轉個彎過嚟呢邊嘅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呢條巷仔咧係我好中意推薦俾大家嘅，因為點解呢度咧好貼地啊！你中意話東南亞風情又得啊，法式風情都冇問題。嚟，我哋而家去感受下我講嘅法式風情、東南亞風情。嚟行啊，跟住我哋攝影師阿蓮嘅第一視覺咧，就睇我哋呢個柏苑新村啦。花園新村樓下嘅一啲咖啡街鋪，咁咧首先咧呢一條街嘅話咧，一直以嚟咧個氛圍感都好好嘅。除咗嗱，我哋睇下隔籬啲樹影啦，咁樣呢個有好靚一個鳳凰樹種啦，咁然後我咧隔籬左右咧會有髮廊啦，會有啲配鎖匙嘅地方啦，有 coffee shop 啦，甚至乎咧佢可能都會有啲中藥鋪啊，我哋有時會見到啊，咁或者係話佢有一啲嗱呢一個好有感覺嘅一啲即係話佢個裝修咧，你諗唔明咧，佢究竟點解會咁樣裝，但係又好舒服喎咁樣嗱，呢度真係超級多開鎖店。然後咧右手邊咧一陣我哋會經過下，右手邊咧會有好多細鋪吓，呢度其實好少鋪位咧係即係點樣講咧係會係吉嘅，因為咧鋪位細啦，咁然後嘅話咧好多啲老鋪咧已經形成咗我哋呢邊嘅即係話營業氛圍啦，咁大家會過嚟呢度啦，咁又有車站，然後咧仲有好舒服嘅樹蔭，即係如果係話你響中山咧搵一條老街咧嚟做 city walk 嘅話咧，我覺得呢度就會非常之好咯。咁一陣咧會經過咧另外一個排隊王咧金金，咁本人其實食過幾次。我覺得咧，阿蓮都食過吓，佢就覺得即係話OK 嘅，但係嘅話咧咁火爆咧，確確實實有少少意料之外吓，可能咧老細真係有橫財命吓，咁咧我唔覺得話非常非常之好食啦，但係粉絲咧 follow 嘅粉絲依然係非常之多。咁我哋而家嘅話咧，我哋行下一條街啦，經過金金俾你哋睇，應該平時會比較少。會俾你咁樣去睇一條街道嘅，而家喺呢個位咧等緊紅綠燈咧，嗱，佢其實呢啲位置咧會比較多嘅係老店啦，咁咧好多嘅即係話典型，即係話好典型嘅本地鋪頭啦，咁樣食嗰啲咩牛腩河啊，然後嘅話咧咩雞煲啊，呢度就會比較多咯。咁如果係往前面行嘅話咧，就係檸檬茶啦，然後泰式餐廳啦，港口嘅排骨飯啦，其實都多嘅。可能咧呢兩邊嘅樹蔭咧，對於住喺上面嘅居民咧，覺得佢會有啲擋太陽，但係咧我係根據呢條路咧嚟感受中山一年四季嘅變化，因為咧3月份嗰陣咧呢啲樹葉就會跌晒噶啦，咁然後咧佢亦都會生出新嘅樹芽，然後嗱你睇下呢個又係另外一個網紅店又好啦，或者係話真係大家即係話試過咧覺得好好，咁然後繼續消費咧，我都覺得係 OK 嘅。首先咧呢啲鋪頭一定係響合格線以上嘅，呢個係唔會踩雷嘅。廣東人咧特別中意就係跟住人多嘅地方咧去食飯咯。咁呢啲位置嘅話，其實慢慢行咧都舒服嘅。而家日頭嘅話咧，可能人會多啲，夜晚咧車會少啲，會更加舒服唔使咁熱。如果由街頭食到街尾咧，可能都要食一個禮拜嘅，一日3餐。但係咧呢度嘅樹蔭又確實係好舒服喎，咁樣嗱，呢度咧有間檸檬茶啦，金金就響佢隔籬啦，
咁然後嘅話咧，我哋行到前面嘅話咧，又會有幾好味嘅石磨腸粉，然後嗰個腸粉咧係可以由朝食到夜晚嘅。咁咧當然啦，就百貨啱百客吓，隔籬嘅殺豬粉咧就係呢間即係正宗郴州米粉咧，就我哋阿花姐嘅老公咧勁愛嘅，得閒冇事咧就同幾個同事出嚟食兩次。阿花姐講嘅，慢慢行慢慢行，其實呢邊咧頭先嗰啲咧小食類嘅咧我哋就行完啦。咁然後嘅話咧，而家已經可以見到金英嘅完美大廈嘅真身噶啦，咁樣。但係我哋行翻呢條路咧，慢慢上去咧，呢度就係我哋嘅圖書館啦。夜晚散步嘅咧都可以喺圖書館嘅下邊咧慢慢行嘅。咁然後嘅話咧，前面其實如果你想食快餐類嘅話咧，我覺得又會有好多鋪頭咯，咁樣。咁煲煲店都響隔籬嘅。哇，呢個天氣真係好曬，不過咧有風嘅，開住電雞咧更加可以吹風。咁我哋而家咧就慢悠悠咁樣開住台電雞咧，就可以去到金英啦。亦都係日常咧，大家 City Walk 咧，即係話你如果就落樓就可以食飯嘅一個地方。呢個地方咧，唔知平時大家有冇同你拍啦？呢個咧就係金英最近嘅一個菜市場，大柏山，即係入邊其實係有肉咧，有菜咧，有魚啦，可以賣嘅，就係呢個牌坊嘅後邊咁樣。然後咧往上面行嘅話咧，就係去到金英半山嘅一個商場啦，咁樣。咁正對住我哋，即係呢條街往上行咧，就係而家開咗嘅華邑酒店咯。即係整體如果係 City Walk 嘅感覺咧，就係咁樣吓。嗱，我哋再行埋呢段路俾大家，然後我哋就收機上小區。呢條街係咪都好多鋪頭咧？如果係話簡單食一餐嘅話咧，真係噶20蚊，基本上搞掂。咁如果係要去煲煲店咧，再嚼翻隻鴿咧，食個煲仔飯嘅話咧，咁就50蚊搞掂咯。因為而家一啲白鴿咧，因為大家嘅消費熱情吓，其實佢而家已經應該去到28蚊一隻。我有啲耐冇去呢一間煲煲店啦，因為次次嚟都係排隊。清清爽爽行完街啦，帶你哋 City Walk 但係咧我同阿蓮真係有少少身水身汗，因為點解咧？其實今日如果係響街度行咧，依然會熱嘅。但係嚟到我哋小區咧，首先啦，呢個泳池開咗啦，覺得係有少少涼浸浸嘅感覺。另外咧，我哋而家咧其實係響3樓嘅，因為點解咧？金英咧其實佢成個地勢係托高咗嘅，咁入嚟嘅路咧都有一條小斜坡下。咁其實而家嘅話咧，個體感係好舒服嘅，好涼爽。咁今日點解一定要嚟金英呢度拍攝咧？因為金英終於出新貨啦，真係由孫文東咧排到中山六㗎。即係如果係話客人諮詢嘅話，係非常之多嘅客戶咧想租金英嚟呢邊體驗生活。當然啦，呢邊嘅價錢都唔平。今日我哋睇呢一套117平咧係要租到5000蚊。但係咧，至於佢值唔值咧，頭先我哋 City Walk 我哋喺咗樓下嘅煙火氣啦，同埋周邊嘅一個配套嘅感覺啦，咁樣帶你哋咧用電動車咧遊咗呢度周邊。咁如果你哋真係中意呢一種形式嘅話咧，可以響評論區嗰度咧留言，或者係俾個 like 我哋咧，咁可能下一集嘅電動車 City Walk 嘅話咧都會有續集嘅。咁 OK， 話唔多講啦，睇一眼小區，我哋就即刻上去睇下我哋呢一套5000蚊嘅租盤究竟係點樣嘅。Go！終於嚟到間屋度啦，咁樣幫你哋咧檢查咗呢間117平5000蚊租金嘅一個金英。目前唯一一套咧就兩個廁所都係踎廁嘅。嚟，攝影師帶我哋先睇下呢間屋最亮嘅亮點。117平嘅2棟咧，佢嘅最大好處咧就係我哋呢個02單位咧，佢睇出去咧係直接望到我哋嘅隔日。然後咧就遮擋非常之少吓，而家嘅話咧都可以見到下邊咧，其實都係嗰種好繁忙啦。咁然後咧人咧嚟嚟回回嗰種感覺嘅。咁但係呢一間屋嘅話咧，我哋回歸翻正傳吓，就係咧呢間屋個亮點，我覺得係個景，但係咧業主咧就做咗
全屋嘅防蚊紗窗，咁而家咧就係都會遮住咗比較多嘅嘢嘅，咁佢嘅光線咧，我覺得亦都係因為呢樣嘢咧嚟遮擋咗。咁 OK， 我哋再睇下間屋嘅細節，因為咧大家咧由香港過嚟啦，咁即係除咗係過嚟食飯行街啊，揾掃掃團隊咧，就我哋 GG 合團隊咧過嚟睇樓之外嘅話，我覺得係相對辛苦嘅，所以嘅話咧一啲屋嘅小毛病我都直接同大家講。咁呢間屋嘅因為業主裝修嘅原因啦，其實佢執得咧係有啲暗嘅。咁如果咧唔係中意太光猛嘅朋友仔咧，我覺得呢間係會係適合，因為成間屋嘅色調嗱，無論係到呢個即係話嗰個操作台嘅配色啦，再到地磚啦，再到瓷磚啦，佢都係用咗灰白或者係偏深色嚟做，同埋間屋嘅燈咧唔算太光猛，如果改一改可能會好啲。但係咧又勝在咧所有嘢都係齊全嘅吓。而家我哋嘅117平3房2衛咧，其實佢全部嘅家私咧佢都係齊嘅。咁當然啦，呢間屋咧之前係有入住過其他人嘅，咁已經係歷經咧而家係第2任租客咧已經係搬走啦，咁而家咧如果係再搬入嚟咧就係第3任啦。咁3房2衛嘅一個配置，其實呢個戶型已經係好經典噶啦，唔係太多咧，即係需要一一去敘述，但係始終都係呢啲細節嘅問題吓。2間主人房其實即係話2個廁所啦吓，其實佢都係用咗呢個電熱水機吓，咁就唔係用天然氣嘅。咁仲有就係話即係話幾間房嘅話咧，佢櫃體啊呢啲都做咗，但係就裝修你哋中唔中意咧，就會變得見仁見智啦。但係窗外其實個景咧都係舒服嘅，即係遮擋係唔多，因為我哋2棟咧呢個單位其實佢個遮擋嚟講吓，對比於7棟啊或者8棟9棟，其實都會少一啲嘅。嚟，我哋再睇下主臥究竟係點樣嘅。主臥咧就 OK， 我哋先睇嗰啲衛生間廁所先吓。咁成間屋嘅話咧，其實就話每個功能間嘅大細咧都係比較 OK 嘅。嗱，你睇下業主真係好中意做防蚊紗窗，呢個位置咧佢都做埋防蚊紗窗。咁同埋頭先講嘅啦吓，咁我哋呢度咧個電熱水機咧，咁都係安排咗嘅，就冇用天然氣嗰一種。咁嗱，主臥呢度咧櫃係做咗嘅，三面落床嘅床，咁然後再到我哋呢邊東邊位睇出去景，係唔係都好打得咧？即係話佢呢一個咧又係完全冇問題喎。咁情況嘅咧，大概就係呢個情況，因為咧冇太多嘅情況講俾你聽，因為點解？知道你咧一定會對金英呢個價錢會有啲意見啦，但係咧因為金英咧係一個無批收樓嘅小區啦，所以佢目前嘅大裝修出租嘅單位確實係比較少，同埋咧呢個小區咧好多業主咧都係買開嚟咧就自己住嘅。咁如果你真係好想體驗金英我哋呢一種好煙火氣啦，然後咧又呢個位置又好舒服嘅一個感覺咧，咁可能我目前呢一套咧就係如果你要即刻住嘅就係呢一套啦。咁如果係話你再想感受下其他嘅小區嘅環境，我加埋呢一套一齊嘅，咁就唔好諗啊，記得直接過嚟搵我哋中山 GG 合團隊過嚟睇樓。